亞基電視台咧，狗仔隊亞基咧為大家報道一則有關台長夫人嘅新聞啊！咁啊，台長夫人咧啱啱喺全聯啊捕獵翻嚟啊！咁啊，我哋睇下佢捕咗啲咩獵物啊！現場可以見到咧粉紅夫人咧捕獵咗好多美食嘅，係啊！咁啊，查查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巧克力。巧克力，哇厲害哦！咁啊，呢啲係昨日捕獵翻嚟嘅。咁粉紅夫人其實咧一直都有捕獵嘅習慣嘅。咁啊，你睇下捕咗好多獵物。咁有啲獵物都未食嘅，係啊，都未得閒處理啊。咁呢個就係琴日我哋嘅餸。咁我哋兔仔朋友陪我哋一齊睇有啲咩獵物啦。我的兔子朋友為什麼在這裡？對啦，我個咪呢兩個就做特價，所以買兩個。這兩個也是特價。特價，哇係，今日報咗好多獵物喎，係啊。沒了。咁我哋呢則新聞咧就辦事啊報道到呢度啦。咁啊將支咪交翻俾總台。